聖誕日我就嚟咗呢個深圳咯。Merry Christmas 啊！聖誕節咁梗係要去食聖誕大餐啦！你估我去咗邊度？頭先已經講過，深圳食咩啊？食牛扒餐。呢個餐廳咧唔使排隊，唔使訂位，行入嚟就有得食啊嘛！愛雪的茶。